Amazing story, let's bring in bubbles, bubbles amazing. We on the planets, planets meet us friends. Amazing, amazing, the Milky Way. Amazing, yay, yay, yay. Amazing, yay, amazing, yay, yay, yay. 咦，其他表演者喎，等我打聲招呼先。同你講咗阿本人麻麻地啦，仲好紅呃添啊！哈哈。喂，你哋兩個頭先係咪講緊阿本嘅事啊？係啊，既然佢哋都唔要你，定係你考慮加入我哋做三人組好啊？哇！咦，唔制啊！啱啱阿本嘅朋友過嚟嗰陣，差啲俾佢聽到係我哋做嘅添啊！嘿嘿。係啦，但係都估唔到竟然咁就成功咗喎。本身諗住俾佢表演唔到嘅啫，結果連朋友都唔要啊！邊鬼個啊？快啲走，快啲走！喂，肥仔，係啊去邊啊？還翻部相機俾你我。肯 delete 咗佢，咪還翻俾你咯。制啊！攞翻俾我，你俾翻我啦。阿本，你卡莎，你攞人哋手機做乜嘢啊？切，都唔好玩嘅。我哋走啦！多謝你哋啊！到底發生咩事啊？阿華，件事係咁樣嘅，佢哋首先將阿本你原先個麥克風換咗，當阿本表演嗰陣就洗走我，唉，嗰邊人揾你啊！最後去到控制台嗰度將啲音效都調亂晒，然後就係當時睇到嘅畫面啦。原來真相係咁㗎，對唔住啊，阿華，錯怪咗你。佢哋可以唔中意我，但我哋唔可以冇咗你呢個朋友㗎。我又唔可以冇咗你哋嘅。